新一代忍者 10R 咧就已經到咗香港，咁玩咗幾代 10R 嘅 Henry 咧，亦都買咗最新嘅忍者。先同大家介紹一下 10R 嘅歷史。第一代 10R 咧就喺04年推出，已經有成22年嘅歷史。咁同級嘅對手咧就有 Yamaha 嘅 R1、Honda 嘅 CBR1000RR 同埋 Suzuki 嘅大 R。咁呢啲1000cc 直四引擎嘅 Superbike 啊，連埋 Ram Air 啊，普遍都有成200匹。響2016年，卡華推出咗新款嘅 10R 版本之後咧，就響2017年啊推出咗雙 R 嘅版本。Henry 當時咧亦都係買咗2部車。我記得咧，我係2015年就玩第一代嘅Kawasaki，嗰陣時嗰個都叫做10R㗎，就係黑綠花咁樣鴛鴦界嘅。嗰代我就第一代玩第一架嘅10R。17年咧，佢開始出第一架孖咧，咁佢當其時我就中意買佢嗰隻啞黑色，因為中意佢前邊有個好似雪花咁嘅 logo 咧。其實我有時留意佢Kawasaki嗰啲廠隊咧，佢都有個東叉嗰個 logo 落去。咁後來見到佢孖咧出嗰隻花喎，咁我就買翻嚟試啦。而當其時佢個車價好似係同10R咧爭5萬幾蚊，咁但係佢個引擎嗰啲咧，其實你5萬幾蚊買唔到佢裏邊嗰啲段啊，好輕嗰啲遮啊，嗰啲 setting 啊，同埋佢嗰隻好似記得係 Marcassini Handling，咁佢係多咗呢幾樣嘢嘅。其實咧佢架車咧，你轉彎咧係輕少少嘅，因為佢斷拎嘛。咁你起伏 S 彎，求其我哋喺呢度玩山路咧，咁我個 S 起伏咧，佢套拎咧係會影響，佢都即時感覺到你架車鬥上鬥落嗰時咧，就呢個感覺係最明顯嘅。但係佢嗰個孖路版咧，佢副引擎咧扭嗰個轉數咧，係擺明係上得快好多嘅。咁你個轉數上得快，嗰個車就狂野啲咯。即係喺普通版10R同孖路裏邊咧，最大分別就係副 N 展同埋 S 彎上落。其實呢個時期咧，亦都係10R啊同埋10RR咧嘅巔峰。咁廠手李亞咧就用呢2款車啊，響15年至到2000年啊，創造咗連續6年啊奪得 World Superbike 世界冠軍嘅紀錄。所以卡華響19年就繼續推出新款嘅500部 10RR 嘅版本，主要都係符合翻鬥 World Superbike 啦，最少生產500部嘅資格。Henry 亦都係其中一位買家。去到19年，Kawasaki 由嗰一代嘅孖路咧，佢成架係好似呢啲咁樣綠色嘅，冇其他色嘅，好似個青蛙咁樣嘅。嗰架嘅19年嗰代嘅孖路咧，就有佢嘅獨立嘅限量號碼嘅。而我黑色嗰架冬日版咧係未有限量號碼嘅。副 N 展 tune 得再爽啲嚇，你話佢個靈活度，我記當年數據咧，佢個車架啊、重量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即係佢副 N 展咧 tune 得再更加精神啲。即係Marcassini拎都係嗰所以佢嗰2代咧，17、19咧，其實係好接近嘅。再之後咧，佢代理冇嚟過孖路，佢跟住嗰代咧，嗰個兩眼燈呢個眼仔咧，方方地形嗰代咧，我冇擁有過，我冇買到。但係我有個車友咧，嗰次咧就同我一齊試車，借俾我試過幾個圈，咁就同我架後期嗰架綠色嘅孖路去比試。當然佢已經又隔咗幾年嘅款啦，咁佢咧事實個車架啊，嗰個靈活度啊，佢反應係快啲嘅架車，但係咧佢副引擎咧，始終我架係孖路，佢架單蝦路，即係唔可以同場去公道去比試啊！咁一定係孖路副引擎快啲啊嘛！介紹一下呢一代嘅新車咧，同上一代有乜分別？咁最明顯咧就係呢一代加咗個車頭定風翼，雖然增加咗咧0.3% 嘅風阻，但係下壓力就增加咗25%。咁老實講啦，呢啲定風翼咧響賽車場先發揮到作用。響街主要都係賣相為主，咁成架車嘅外形亦都係改過晒，同新款咧嘅6R其實係有啲似嘅。咁望上嘅感覺咧，亦都係比上一代瘦少少。佢呢支前叉嘅高度咧就降低咗1mm，尾搖臂嘅輸軸咧就升高咗2mm，亦都用咗新款尾避震嘅連桿。咁主要就係響高速剎車啦，同埋大油門出彎嗰陣車身就會比較穩定。今代亦都換咗一個全新嘅彩色屏幕，亦都可以連接埋手提電話，有埋導航功能。上落波快排啦、彈射起步啦、循跡系統咧，所有電子功能都齊晒。今代咧亦都係用翻 Brembo 嘅 M50 剎車卡鉗。呢一代嘅裝備重量咧就係209公斤。譬如呢個車，你覺得佢推起嚟同舊時啲卡鉗點咧？
差唔多，可能佢即係個軚把耷啲，容易推少少咯。Henry 嘅身高啊，連埋呢對杯咧，大概就係170 cm， 而呢架車嘅座高咧就係825 mm， 坐咗上去咧，佢基本上啊都係會吊腳。我個評價，雖然我只係呢排成日都係落雨啦，咁其實我都係揸咗啱啱嚟緊呢個禮拜日幾個圈大山嘅啫，所以佢副車頭用 Sport 嗰個咧，我未行到嘅。我而家最多都係行到嗰個 Road 嗰個 setting。喺早2日攞車嗰陣時，嗰個地咧我只係行 Wing Mode，咁我冇去嚴重咁樣去測試嗰個馬力。咁有時佢真係唔可以同嗰啲600啊、400嗰啲喺山度比啊，即係嗰啲車試下一定係靈活啲嘅。話俾你聽，靈活過去啊，講大話嘅啫。咁呢架車咧，今次咧佢做到咧係比以往咁多代咧，佢靈活好多嘅，好肯跌落去啊啲彎，好肯跌落去。即係你一跳上去咧，唔使點樣去適應佢咧，你又覺得佢啲彎好肯落嘅嚇。但係喺馬力上邊咧，呢一刻我仲未試得好清楚，喺正住一路扭咧，佢發嗰下咧，你會感受到佢好精神嘅，即係好似好輕咁嘅。有個驚喜就係咧，即係其實我都揸過好多呢啲1公升跑車唔同嘅牌子，今次嘅靈活性咧，即係令我覺得咧有啲驚喜啊！即係佢比以前嗰幾代咧，佢真係靈活好多嘅。同埋讚一讚呢條胎，我未試過用呢個 Bridgestone 嘅 R12，我呢2日都唔係話真係笪地好靚啦咁樣，咁佢都溶得好黐喎，即係好慢咁，好快摸下佢咧，佢都溶得好快。始終佢個重量咧都係喺個山度咧，同啲 R6啊，甚至而家啲 R9啊嗰啲咁咧去比，或者佢本身佢自己嘅6R咧，咁嗰啲一定係 S 彎鬥上鬥落會輕便啲嘅。但係佢哋而家呢啲有馬啊嘛，有馬如果呢個人夠順，可以俾到轉數咧，咁你喺出彎方面啊，咁你有優勢嘅喎。喺彎度你唔輸得幾多，你出彎嗰度有優勢，咁樣相信都係 OK 嘅。求其係上山啊，大馬啲着數啲啊嘛。可能我就未開過迫力啊，即係始終我而家我得100零米，但係已經我覺得佢又冇其他啲新車咁話新未開胎未開迫力，佢又好似得唔停咁，冇乜呢個感覺。係尾迫力有少少啊，尾迫力你揼落去咧，佢只係少少拖，即係冇話好拖咁樣，即係證明個尾迫力佢係未開。但係頭迫力完全冇呢個感覺嘅，即係呢架車絕對佢個馬力同佢個匹配嗰個迫力咧，絕對夠收嘅。個迫力手感咧，同之前嗰啲咧，佢會柔少少，即係冇話一攣落去，一係就中，一係就唔中，就你個大細力。始終佢又係全部都係 Brembo 啦，咁可能又已經又改進咗啦，新款鮑魚啦。我值得一讚咧，就佢嗰個極力子，佢個極力子咧喺斜路啊，甚至紅綠燈嗰啲咧，你放落去咧，佢又唔會話間挫啊，即係呢架嘢啱啱揸過1、2次啫嘛，我未曾死過火，好線性，就唔會話突然間跑馬仔突然間挫死你。個迫力手感都係，你覺得會唔會有好明顯嘅改良咗？感覺上係少少啫，但係佢嗰個迫力制動咧係好嘅，同埋可以一講咧，佢呢套 suspension 咧硬過我之前所有嘅每一代，即係你喺上面個山度咧係跳少少嘅。佢而家係原裝 setting 嚟㗎，我冇搞過嘅。佢個 setting 比佢哋硬一啲嘅，咁可能比你再高速一啲都可以俾你頂得住佢。對一啲唔係揸得好快車、追求舒適嘅人，咁當然係難揸咗㗎。但係一啲手有重啲就可以高速嘅人，一定即係俾到你啦。即係你話喂，你唔使換嗰啲更硬啊，或者係要俾人教過晒啊、set 過晒啲頭尾避震啊咁樣，好多種原因嘅。即係每一個人去揸佢用嘅 setting 都唔同。佢整體硬，佢唔係話個頭硬尾軟，咁你個車咪有少少搖咯。個頭肯入個尾就遲鈍啲。佢相對前後都比以前硬少少嘅。嗱，你睇嗱，係啦，你試下嗱，你睇係嘛，好明顯嘅，係咪先？嗱，都唔喐嘅頭，嗱係啊，你見到啊？我用好用力，你睇一揞佢啊彈上嚟，一揞。所以我喺山度咧，有時嗰啲彎我即係揸慣知噶嘛。因為有幾隻彎咧，我哋成日一玩啲新車或者改咗避震或者做俾個 setting， 一試我一兩個彎咧，你就知架車做得好唔好。你一吸落去彈起你啊，一吸落去好油咁食翻住條路啊咁樣，即係大家有呢啲感覺㗎。即係喺某一隻彎上面，我哋熟嗰啲啊。個坐姿咧，我覺得佢咧同以前都差唔多，但係好似趴咗啲，唐太啊趴咗少少。係啊，即係進攻啲咯。你見我囉柚而家坐晒落去嘅，唔會俾佢低。一係平手，一係高少少。我覺得個車細咗少少，唔知係個啡領啊。即係好似我哋揸開，其實同一個車架，同一個油缸，咁我2代嘅 M 1黑1白，
佢個飛領大啲，翼大啲，成架車懟埋去，哇！大咁多嘅，其實係一樣嘅。佢咧就趴少少嗰啲坐姿，咁望落去咧，佢個飛領好似窄咗少少，油缸又好似窄咗少少，個車尾又好似窄少少，咁所以整體咧望落去呢架車咧，好似係細咗少少咁樣。以往嘅卡畫咧都唔熱㗎，我諗我哋都有7月啊、6月啊、8月嗰啲拍過啦。我記憶中咧，卡畫嘅1公升咧5月唔算熱，即係唔會有好明顯嘅分別。其實咧，我以往幾年咧都係買馬路嘛。點解今年我會買呢一架咧？我舊年11月咧喺米蘭車展咧見到2架真身，我都錯過佢嘅。咁我覺得咧，佢今次嘅配色咧，一個藍一個綠咧，我覺得好靚啊！佢反而馬路咧，佢成架好似我以前嗰架咁咧，全部都綠，乜嘢花都冇嘅。咁你就覺得已經我上一代買都係咁樣，呢一代又係咁，何況最大嘅問題就話先買先享受啊嘛。佢就嚟咗2個月啦，已經架車。佢孖佬好似仲要隔多1-2個月先嚟。我哋講翻嗰隻翼啊，嗱佢嗰隻翼咧雖然唔係好大隻，但係就佢咁樣襯色咧，我幾中意，幾特別幾順眼啊，綠襯藍。雖然呢對翼咧對我嚟講咧喺加速上邊咧係完全感覺唔到有啲乜嘢幫助嘅，但係對外觀嚟講咧就我覺得靚咗好多咯。同埋而家嘅潮流，所有車都差唔多有翼㗎啦，冇一隻翼啊，好似冇嗰啲嘢咁咯。